如果你只想用呢個預算，又想要呢個品質嘅珠海樓，咁呢個樓盤咧就非常之適合你啦。總價咧60萬，單價咧8000蚊，你就可以喺湖心路攞低到核心地段嘅標君樓盤啦。咁我哋樓間距咧都係非常之闊落㗎，我哋周邊嘅配套都係非常之齊全嘅，10分鐘咧就可以到達珠海嘅萬達廣場。咁周邊嘅街市咧都係開晒咗㗎啦，而且咧仲有樓巴車係可以翻到香港嘅，對香港嘅朋友咧係非常之友好㗎。咁我哋即刻上去睇下。哇，8000蚊一平方啊，可以俾到你咁高嘅交樓標準啊！入門咧就係我哋呢個裝甲門同埋我哋3後1嘅指紋密碼鎖，呢個都係交標嚟嘅。右手邊咧係我哋乾濕分離嘅廁所，左手邊咧仲有我哋嘅鞋櫃位，呢啲咧都係做好晒嘅。咁我哋呢個瓷磚咧都係採用一個馬可波羅嘅品牌瓷磚嘅，而且呢個客廳咧係做到南北對流嘅，而且係無遮擋嘅。呢邊咧係一個生活露台，係朝南向嘅。呢個陽台咧係可以睇到成個我哋小區嘅景觀嘅。你睇下呢個樓間距咧係非常之闊落㗎。咁你呢邊咧再睇下我哋個廚房位啦。咁呢個櫥櫃啦同埋廚房3件套咧，全部都係做好晒㗎啦。最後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啦。休息區2個房間朝南向嘅，呢個北向嘅房間咧可以做到個榻米嘅設計。呢個南向房間稍為大少少，可以作為我哋嘅長輩房。咁呢邊咧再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哇，主人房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可以做到一個3邊落床位。我哋呢個飄窗位咧係朝南向嘅，都係無遮擋嘅，景觀非常之好嘅。呢邊咧係我哋一個洗手間，做到乾濕分離嘅，全部都係做好晒嘅，咁嘅一個標準俾你嘅。咁如果你感興趣嘅話咧，歡迎你後台私信我啦。